各位朋友，大家好。今次同大家講靈性良好感咧，咁我想講下自我認識啊。咁自我認識其實當然啦，每個人都有唔同嘅程度會認識自己，除非嗰人好細個啦吓。但係我哋一路隨着年齡成長啦，我哋第一自己會變化啦，同埋我哋就算幾聰明嘅人啊，咁我哋都有啲時候咧，即係喺了解自己嗰度咧。會有一個部分咧，我哋叫盲點。盲點就係自己睇唔到嘅。呢個盲點當然有啲時候係人哋會睇到嘅吓。咁嘅即係因為大家可能聽過有一個叫做 Harry Rindo 吓，即係都好多年前有心理學家咁去提出呢個概念，係將即係自己知道自己嘅部分，或者別人知唔知道自己嘅部分，分開咗四種情況啦。自己又知，人又知，咪公開嘅你咯，係咪？咁咪自己知，人哋唔知，就係你個秘密啦，咁樣。咁啊，如果人哋知，自己唔知，就係盲點頭先講噶啦。如果人哋又唔知，自己又唔知，就呢個就係一個即係潛在嘅部分吓。當然，我今日除咗講盲點，亦都講埋呢個潛在嘅部分啦。嗱，咁講個盲點先。頭先講咗啦，盲點嘅意思就係自己好明顯睇唔到噶啦。點解人會睇唔到嘅咧？咁確實啦，因為人有一種或者先入為主嘅概念吓，即係認為自己某啲嘅行為啊或者表現咧就冇乜大問題先算啦，唔好話覺得好先啦，冇乜大問題咁樣。咁當入咗呢個冇乜大問題咧，佢就唔會刻意去留意係咪真係冇乜大問題咧。咁但係即係好多時我哋叫得做盲點，就係我哋以為冇乜大問題嘅嘢咧，其實喺人哋眼中可能好大問題嘅。咁所以咧就帶嚟人哋可能睇到我哋嗱，呢個就係考驗嗰個人嗰個嘅開放嘅思維有幾廣闊啦。因為人哋睇到就話俾我哋聽，我哋係咁咁咁，係自己冇諗過嘅。咁呢個叫盲點啦。但係我哋從來冇諗過係咩？我有咁嘅咩？係咪你睇錯啊？係咪你對我有偏見啊？係咪你對我因為抵得我啊，專登講我啲所謂問題出嚟啊？即係嗱，我哋用好多方法嚟拒絕去聽人哋睇到我哋嗰啲點嘅。我好細個嗰陣時有個比較成熟啲嘅同學咧，我哋有時都會提醒我哋嘅。咁因為我哋嗰時一齊，大家係喺學校做 prefect 啦吓，大家都有一個要服務學校之餘，亦都想透過呢個崗位有成長。咁提點我呢個其中有一個係一個 prefect head 嚟嘅咁樣。咁佢有時提醒我哋其他所有人，包括我啦，佢就會話啦，嗱，佢而家提我哋咧就塞錢落我哋袋咁樣啊。好形繪色啦，咦，塞錢落我哋袋即係好嘢啦咁樣。咁就讓我開始去諗，哦，好啦，既然係好嘢，咁謙虛啲去聽啦，係嘛？都錢嚟嘅喎，係嘛？唔通人哋塞落嚟你唔要咩？咁樣。咁啊自此咧，其實對我都有好處嘅。咁變咗我哋開始自己去諗，或者聽到人講嘅時候咧，都會諗一諗，哦，係啊。不過嗱，隨住年齡長大咧，呢個開放度咧，有時會調翻轉降低㗎吓。因為掌握到多啲嘅經驗或者自尊感又提高咗之後咧，就唔係好似細個咁容易聽人講嘢嘅喎，真嘅喎。或者有啲咧調翻轉，我哋有啲好叻嘅人，即係佢覺得身邊所有嘅人佢嘅理解都冇佢咁叻，你憑咩嚟提我哋咧？嗱，咁嘅事實就話俾我聽，係咪提我哋嘅人代表叻過我哋咧？唔係噶，唔需要噶。佢只要有個正常嘅思維觀察，而我哋如果作為自己咧，有一個盲點無論你係幾叻嘅人，你一有咗盲點咧，你睇唔到噶啦。提我哋嘅人，我哋唔係話俾自己聽，我渣過佢，我要聽佢講，咁唔係嘅，即係只不過佢喺個外邊嘅角度睇到一啲我哋睇唔到嘅角度咁樣。咁所以咧，成長就成為我哋個盲點越嚟越封閉啊，即係唔俾人或者唔容許人挑戰啊。如果你再成為一個專業人士啊，一個管理層啊，即係唔係個個人可以話到你㗎咯，即係話，甚至你會覺得嗰啲人不懷好意喎，即係憑咩嚟攻擊你咧嚇？職位係低過你，
專業知識又唔夠你多，你做咩即係嚟提我咧？咁有啲人會咁諗噶吓。咁嗱，當然我同大家講咧，我哋咁樣諗咧，就係即係容許我哋嘅盲點繼續成為盲點。其實真嘅，如果我哋能夠謙虛咁去開放嗰個耳朵心去聽一聽人講，即係所謂有則即係改之，無則加勉，大家明意思啦。咁你係真正聽咗先啊，唔係話你聽都唔聽就拒絕咗先。咁聽咗再諗，如果你夠謙虛，有時諗下諗下都唔係冇道理嘅。但係有時會受情緒影響噶吓，條氣唔順啦，即係做咩要聽你講啊？你咩人啊？咁樣啊？咁呢啲全部都係攔住我哋，唔俾我哋真正認識自己，或者個靈性唔能夠再提升嘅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盲點啊。第二就係潛或者潛藏個部分啦吓，人哋又唔知，自己都唔知，我咁邊個去提我哋啊？咁一般人唔知啫，我哋話用一啲即係標準化或者係臨床嘅觀察或者評估或者心理嘅工具，有時就可以測量到出嚟咧，一個自己又唔知，人哋又唔知，但係透過你誠實地回答好多好多嘅問題，或者你面對一個專業嘅即係人士，佢去問到你一啲你從來冇諗過或者逃避嘅問題，開始去講嘅時候咧，講下講下你就開始將一啲自己睇唔到或者從來冇人睇到提你嘅嘢咧，就發掘咗出嚟。呢個係你嘅潛藏嘅部分啊。咁所以我希望大家咧，即係今後開始咧，如果你想個靈性良好感提高咧，要減低個盲點，同埋我哋嘅潛藏嘅部分咧，用一啲有即係可信有效嘅工具咧，或者一個專業嘅媒介咧嚟幫我哋開發，咁啊好啲啦。好，咁我今次講到呢度啦，唔該晒，拜拜。